所以今日介紹奧園呢一套咧，睇下呢個景，無敵之樣。呢一套咧係113皮嘅向南嘅3房單位，電子鎖同埋咧全新裝修嘅，你睇下做得好靚啊！鞋櫃咧、餐邊櫃咧都幫你做埋，所有嘅家私家電包齊晒咧，雪櫃、廚房3件套，最主要係咩咧？你睇下呢個廚房幾大，仲要係望出去個景都靚嘅，即係煮飯嘅時候啊，咁樣望下都幾好嘅，係咪啊？跟住呢個廳咧，你睇下梳化啦、電視啦，同埋呢個背景牆就幫你做好，仲有埋全屋嘅冷氣、洗衣機咧、洗衣機櫃咧，封晒窗。隔音玻璃嚟嘅，所以咧都唔會驚嘈，同埋係好開揚嘅。全屋裝修好靚嘅。呢一度咧就係長輩房啦，或者你屋企話老人家自己住一間屋，呢度咪俾小朋友咯，係咪啊？俾個仔仔咯。睇下衣櫃啦，同埋廁所、智能馬桶咧，做好咗嗰啲趟門俾你。同埋每一個廁所都係有窗嘅。呢一邊就係一個小朋友房間啦，睇下做咗榻榻米嘅設計，下邊仲可以擠好多嘢。跟住呢一邊主人房咧就係套間，一樣都係智能馬桶同埋有窗嘅，所以唔驚。衣櫃啦，全部都有啦，床冷氣咧都會裝嘅。已經裝好啦，因為琴日同我講未裝。同埋呢一個景望出去都好靚，下邊呢就係呢度應該可以見到，我鏡頭切一切，下邊呢就係廣豐小學，所以呢小朋友讀書非常之方便，樓上落到去，你就算就嚟10分鐘先開始上課啊，我再落去都趕得切啦，係咪啊？所以朝早就唔使咁趕啊。咁呢度113皮啦，而家賣幾錢呢？包埋全屋家私家電，即係你見到嘅所有，睇下電視都有啦，冷氣都有啦，雪櫃都有啦，全部都有齊晒咯。先講下68000，係咪好平呢？幫你試下呢個梳化先，個梳化都 OK， 舒服。跟住你如果係首期嘅話，咪10幾萬咯，月供嘅話你都係3000零蚊，係咪好抵啊？而家就嚟過年啦，所以呢。嗱，買咗新屋之後，過年就可以喺度開開心心過大年。你有冇新屋啊？嗱喺下面留言俾阿 Suki 啦。